你哋連 Microsoft 試啊，哇呢度係係呢度可以落到去。係咯，喂有龜，過嚟屌龜先。屌龜，哇！快啲得唔得？快啲得。冇啊，最快噶啦。我哋就爽完你。到我呢個唔通係3-5成群入邊嗰個 Chase 係叫 Chase？ 你濕晒啦，你一定。收聲啦！哇，好型啊！出晒啦你。喂，有豬冧咗先，講真。喂，師兄啊，好難控制啊，真係。喂，掘木使唔使留翻格㗎？翻格即係點啊？放佢生翻啊！嚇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我唔記得咗，係咪好似會㗎？係咪咩？戇鳩。生翻。烏鴉仔。好似樓下面嗰條。嗰個生翻。廢柴嚟㗎嗰個。哇！乜撚嘢？喂，你過嚟望下希士個撚樣，你睇下乜撚嘢勁撚樣衰啊！屌你勁撚樣衰！點解你可以咁撚樣衰嘅你哋？喂，屌你！我睇緊3部。我見到係5。有。佢嗰個佢打屌你！哇！蜘蛛嚟㗎，大哥。師兄啊，我檢查緊個你咪打我啫，我蜘蛛嚟㗎，有乜？我以為呢個無病呻吟啊！我冇病呻吟。哇，好醒屎㗎，圍住即刻。圍住啦，要生存專家少少。圍城。圍城。仆街圍城點唱嘅？圍城。咩家裏的家啊？心裏的花。我屌你啦！咪唱啲。咪唱柒歌啦！屌你！喂，蜘蛛！喂！嗱，佢啱落嚟，鬥收場。喂！同你講冚家鏟。黐撚線！屌啊！戇撚鳩啊！冚家鏟，呢副冚家鏟啫。屌你冇圍城啊！我哋城嘅，真係圍城。喂，好撚喪屍啊！會唔會等陣有跌隻嘢落嚟，又翻嚟㗎？喂，我啲嘢封先啦。有冇人睇？你有冇睇緊水啊？我睇緊水。你睇水先。OK，冇啦。封先。冇關，唔係我哋落去啦，好嘛？直接落係咪？唔係啊，我哋都要有裝備㗎嘛，我哋唔落去呢世都冇裝備啊！我哋視察環境。都擺翻。我哋視察環境。咪撚打我！仆街呢度有生怪喺度喎。我哋視察。可以整喎。唔係，你等我嚟，唔好喐我啊！咪撚喐我。一鳩喺度。屌你我哋搭條安全。我哋斬咗啲。喂！哇！乜爛嘢啊？不如呢度做基地啦。係咯，咁光呢度。真係做地底人。地底人。哇，好撚多黏土啊呢度，可以玩 Play 度啊呢度。我玩雕度。你可唔可以幫我燒玩雕度？師兄啊，幫你燒定炭，幫你燒定炭啊係。我幫我燒定炭啊！俾咗半聲冇咧。OK，thank you。燒鐵。喂，我俾啲嘢你啊，你過嚟啊。邊個？我叫賓州你啊，你過嚟啊。好啊，你過嚟啊，食幾多？喂，咩事？係咩？俾幾多？攞埋。唔啊？佢話攞外賣啊！咁得我即刻攞鐵盒嘢先，屌你！攞去賣。攞埋。攞去買。正啲嚟啊！攞埋。喂 ，Creeper，喂老友。Creeper 交俾我處理喺邊？喺好啊，你好。屎，打喺屎角嗰邊。好啊，唔好打喺屎角，唔好打喺屎角嗰邊好啊，唔好打喺屎角嗰邊啊。屌你都係人嚟嘅仆街。炸撚咗佢。冇 TK 我哋冇 TK。喂，定出發啦！我仲未得面啲田，仲有，我得個皮頭盔咗。我咩都冇，得把劍鐵稿嘅咋，行噶啦。嚇！我諗住喺後邊睇你打咋。我仲掘緊啲鐵啊你。又話咩共產？你攞晒啲鐵，帶多啲鐵翻嚟燒啲裝俾佢哋先啦。
幫佢燒定啊！幫你燒俾你啊！幫你燒定鐵。幫佢燒定鐵。哇，好大喎呢個窿，呢個黑機好大啊！呢個窿。真體 game，好大。真體 game，喂，過嚟啊，楊仔過嚟啊！真體 game，夾幾撚大？真係勁撚巨喎呢度。咁你哋隨後跟上啦，一係我哋往下邊探索。你行先啦，你行先啦。呢個點上翻？有骨，喂唔好啊！有骨仔又有咩啊？等陣點解我會着火嘅喂？哇！嗰隻佢喺骨中射緊火箭落你個視頻。哇！有冇好撚柒多怪？我好似要。哇！我睇住第一身視角睇緊你俾人射啊！我匿埋。我佢咪拍緊廣告片啊？係啊！佢播歌喎。我睇下史萊姆先，睇下史萊姆先。史萊姆要殺啦！呢啲咁嘅契弟，史萊姆一定要放低手頭上嘅工作，劈放低手頭上嘅廣告啦！屌你！史萊姆啊，史大喺度啊！史大啊喺度，咁撚多史大啊！史大邊？史大殺撚咗佢啊！好多仔啊！史情啊開嗰啲俾我剁晒。小朋友唔殺得㗎。唔係好細粒嗰啲都剁晒啊！我殺咗個史大之後爆咗4隻史，4個 I 出嚟啊！4個 I 石，屌啊！喂，有條傻西喺度死咗條屍喺下低喎。邊有屍啊？哦，走啊！救命啊！勇士斬緊，喂！哇！哇！你玩到驚死你咁啊！仆街！創先 BB 喂！你驚悚哥啊！我是不耍嘴皮子，只說好電影的驚悚哥。驚悚哥，今天給大家講電影。喂，隻喪屍嚟。驚悚哥，驚悚好電影的驚悚哥。呢度落，喂，跟我。耍嘴皮子啊你！跟我。行。喂，呢度有岩漿。我想打你嘴皮子，只說好電影。啊，跟我拍 call。我割你下面嗰格落去啦。唔係，我哋拍 call 啦，慢慢。呢度有水。喂，屌你老母！乜撚嘢啊？我俾人打落去喎！爬啊！師兄啊，我未死，你快啲 TP 過嚟。我刪咗激活作弊啊！屌你！咁點啊？得翻好緊啊！我隻得，你唔會夠我打啊！喂，會打10個。唔激！喂！哇！我好撚多喪屍。喂，我幫你，我用身幫你彈。傳送緊。我可以俾翻啲嘢我啊！你有啲咩啊？我俾啊！我食。屌你咪戇鳩啊！林樂！屌你老母睇打啦！唉，我死啊！我冇血啊！我成套鐵甲冇咗喎！冇啊！你裸體㗎？你啱啱我殺。唔係啊！我臨死前唔係啊！我啱啱嗰次死啊！我全身垃圾，我唔驚你啊！爛命一條啊！講真。哇！喂，好啦，危險啊！呢度毒。嗱，我哋一人一錘啊！嗱，我哋一人打一錘。我睇玩咗一拳啦！第一個啊！咩啊？子哥你行左右少少，你行右少少，左啲，再左啲。好，嚟啊！OK，我已經採集完畢啦。師兄啊！點解後邊有隻 Underman 嘅喂？Under 喺你後邊啊喂！Under 喺你後邊啊喂！我屌！我哋耷低頭行過去先好冇？太唔安全啦，因為喂師兄啊，喂！佢打佢啊！佢打隻 Under， 佢咪我去 TP 翻咯。多咗我俾人屌緊，俾人屌緊，我俾你黃金甲喪屍屌緊，屌佢，我唔驚啊！喂，我爛咗把劍，喂，走開，你走開。哇，走開緊，你燒緊自己喎，好啦，袋喎你，喂，乜爛嘢啊？點？我哋係咪上唔上地面先？我係建議上地面。如果我唔使玩嘅，其實係。我 feel 到我哋唔夠一個鐘之後又有會議啦。唔會。哇操！喂，後邊喪屍！我操！死啊！哇！執嘢！翻嚟未啊喂？喂，得，搞緊。喂，佢跌咗個春袋啊！屌你！匿埋喺度先，我匿埋喺度，屎忽。死仆又臭。執嘢先。